的宇宙，歡欣的宇宙，蹦蹦跳，哈哈笑，是我小時候。如果年紀同我差唔多嘅朋友，唔知你哋細個嘅時候住喺邊呢？會唔會好似小時候入邊嘅我哋咁住喺屋村呢？隔離鄰舍又有冇養下寵物咁啊？例如花貓啊，間唔時都會走出走廊度散下步，甚至乎入埋你屋企添啊！今集嘅小時候就係關於花貓同埋嘉琪小敏嘅故事，仲有一隻佢哋養嘅雀仔添。我哋就睇下每一個小朋友都可能會經歷過嘅動物情緣啦。隻貓做咩？你唔知㗎啦。總之我呢一世人咧就最驚係貓㗎啦。嗰個死人涼茶佬啊，好黑心㗎。佢專教佢隻貓走上我張床賴屎賴尿。而家我一見到佢咁我就打冷震㗎啦。係邊個涼茶佬啊？哎呀，你唔鬼知㗎啦。咧咪就住我舊陣時隔離屋嗰個死人涼茶佬啦，死過咗7、8年㗎啦。我一見到啲貓就我就咒鬼死佢㗎啦。佢個人咁鬼黑心啊，點會長命㗎？媽媽，你係唔鬼講啊！嘢嚟啊！公司個同事阿陳啊，佢就快移民去加拿大啦。你知啦，帶埋佢好麻煩噶喎，養俾我咯。咁要幾多錢㗎？哦，唔係好貴嘅啫，好平下嘅啫。唔好阻住我啊，好重㗎。哇！嗱，睇住佢咯喎。阿寶，媽媽你睇阿寶幾靚。叔叔啊，我哋同佢改個名好唔好啊？好。中意改咩名啊？陳師奶。點解？佢個嘴啊，同陳師奶一樣，又紅又尖啊！我睇下又紅又尖喎，幾得意又紅又尖喎，阿寶。又紅又尖喎。啊，嘉琪，細路仔唔准咁冇規矩㗎噃。嗱，無論點都好，唔可以笑人哋㗎。如果調翻轉頭人哋笑你咧，咁你嘅心會點啊？唔開心。咁咪係咯，記住啦。喵喵，喵喵，喵喵。哥哥啊，你聽唔聽到？佢呢次叫自己傻哥啊！係啊。傻哥。啊，小敏啊，不如我哋就叫傻哥咯。嚇？傻哥。講我聽下先。恭喜發財。叔叔啊，撩哥最中意食咩㗎？草蜢咯。點解撩哥中意食草蜢嘅？嘿，食下草蜢仔啊，好會唱歌㗎。唱歌㗎？佢識唱咩㗎？如果你俾多啲草蜢仔佢食啊，真係成支大麗娃佢都識唱啊！
有冇嚟隻小雞啊？咩保羅的小雞啊？我唱俾你聽啊！蓬萊的小雞從天窗飛出來，它走下山碌個身體落來，一隻離開的胡精燈燈燈。好啦好啦，乜你支歌咁難聽㗎？天窗講胡故。咁你老師一定要俾啲草蜢仔佢食至得㗎啦。爸爸，除咗草蜢之外，呢個仲食啲咩㗎？嗱，谷啦、粟啦、黃豆啦、辣椒啦。哦，嚟。最緊要都係食多啲草蜢仔啊！真。陳先生，你做咩？俾你嚇死我！我琴晚攞垃圾桶啊，俾隻發瘟貓啊，幾乎嚇死咗我啊！咁我而家攞垃圾桶咪警告下佢先咯。其實貓係點會咬人嘅？哎呀，何師奶，你仲擺碟嘢喺度餵貓，你因住佢喺個門口度啊，屙攤屎啊！唔會嘅。唔會嘅，總之咧，我一見到啲貓啊，我就諗起啲貓屎。我一諗起啲貓屎咧，我就成身打冷震嘅。一打冷震咧，我就諗起個死人短命涼茶佬，嗰個死人黑心鬼啊，真係抵佢死啊！點解衰佬嚟嘅？咩事啊？冇嘢啊。翻埋位坐，聽唔聽到？我陪你好唔好啊？唔使啦，你翻去陪阿傻哥啦。冇啦，我應承過要買蘋果俾傻哥食噶。買蘋果你自己都食啦。我買咗啦。咁咪得咯。不過我忍唔住食咗啦。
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十哥講啊。咩晨啊？天都黑啦，仲早晨。叔叔話只要有耐性咁教佢啊，佢實識講好多嘢㗎。係啊，媽媽，如果你俾多啲草蜢佢食咧，佢連帝女花都識唱啊。係啊。我冇你哋咁好氣。阿十哥講啊。早晨。嗱，如果你講咗咧，我俾隻草蜢你食啊。十哥講啊。早晨。十哥講啦，十哥講早晨啦。嗱，你真係唔講早晨啊嘛？好，我食咗你隻草蜢噶啦噃。嗱，我食噶啦。小敏，小敏唔好食啊！唔食得嘅小敏，小敏唔好食啊！真係好味。小敏，擘大口俾佢睇下。啊。嘉琪，點解你俾個妹食草蜢㗎？哦，邊個叫你唔講早晨喎？走定。媽咪睇，十哥講早晨啊！小敏嗱，快啲俾草蜢佢食啊！哦，我哋。你嚟隻馬騮啊！死啦！小敏啊，喺雪櫃入邊仲有啲咩可以俾傻哥食㗎？一塊豬扒，半隻燒鵝，2樽汽水，仲有1支啤酒啊！係，哥哥我攞晒嚟好唔好啊？每一塊豬扒同埋1支汽水就夠㗎啦。小敏啊，我好肚餓。我都係啊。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，十哥，十哥。小敏啊，快啲啦！哦。大哥哥，跟住倒瀉啊！得啦。十哥啊，我今日同你換咗乾淨水啦，快啲過嚟飲啦。係我幫你換㗎。小敏啊，同我揸住先啦。哦。十哥啊，你快啲過嚟睇下，呢隻橙啊係嫲嫲俾你㗎，好甜㗎。喂，你兩隻馬騮仔啊，好好瞓啊，咁夜啦。晏啲先啦，橫掂聽日都係禮拜。嫲嫲啊，嫲嫲。咩？傻哥夜晚黑冇被冚，會唔會冷親㗎？唉，點會啊？嫲嫲一陣就會拎佢翻入嚟㗎啦。咁夜啦，邊個電話嚟啊？喂，揾邊個啊？好啦，等陣啦。嘉琪啊，揾你㗎。係邊個打嚟㗎？排總計腳啩。小敏啊，你幫我聽住先啦。哦。十哥。嗱，唔好咁長氣啦嚇。哦。喂 ，Jack 啊。係啊，佢又叻又靚。乜唔識啊？佢仲識講恭喜發財啊！你而家嚟啊？呵呵。喂，唔好啦，咁夜啦，叫聽日至嚟啦。小敏，快啲俾我聽。喂，仲一句啊？係啊，傻哥今日好攰啊，佢要休息啊，不如聽日先啦。乜唔識啊？佢仲講得好清楚添啊！你唔信啊？小敏啊，佢話唔信喎。聽日你就知。何叔叔早晨。乖啦，幫你嘉琪玩啦。係啊。拜拜。喂，就嚟啊！做乜㗎？周圍講啊！佢第二時一定會帶嚟好運嘅。係咧，到我。嘉琪啊，我話呢個啫啊，佢第日識講英文㗎。講英文㗎？哇，大佬快啲啦！點知識講嘢，我真係仲會唱歌添啊！哇，唱歌啊！哇，唱歌！實哥。我就係教你游水好嘛？我知你好快學識嘅，好嘛？嘉琪，好啊！嘉
嘉琪啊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隻雀啊，以後一定會計數噶。你落嚟啦！恭喜發財！啊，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！誒，嘉琪啊，我話佢啊，將來啊，實賺大把錢啊！大把錢啊！哇！呢隻雀真係靚啦，小敏啊，你隻雀將來實會變孔雀啊！哇！孔雀你咁樣雀，你覺得點啊？我啊，係啊，劉慧慧落嚟啊！嘉琪小敏啊，我話你呢隻傻哥咧，以後點啊？一定會死。係啊，我擔佢死。你落嚟做咩啊？你亂講咩？亂講，佢一定會死噶嘛，人都會死啦。係啊，你亂講咩啊？我咩亂講啊？佢一定會死，佢一定會死。我用錢啊！停手停手！嘉琪，做咩事打架？佢話我哋隻撩哥會死啊！係啊，叔叔。得啦，你哋唔使講。頭先佢哋講嘅說話咧，我全部聽到晒。其實寶祥講嘅說話係啱噶噃，根本上撩哥咧係會死嘅，而你咧就唔中意聽啲事實。嗱，嘉琪，我話俾你知吓，好聽嘅說話咧，好多時都未必係真實嘅。嗱，你哋聽住啊，做人咧一定要面對現實嘅，咁將來只可以喺社會上立足噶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叔叔啊，但係我哋隻傻哥唔會死噶。嗱，好啦，第日大個咧你就會明白噶啦。而家冇事啦，出去玩。好啦。去踢波啊！我哋啲女仔都好玩啊！喂，好嘅咯。好啊！我哋冇嚟幫玩啊！好啊！
食啊嘛。傻哥食咗草蜢會唱歌俾嫲嫲聽㗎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啊，佢啱啱想唱歌嗰陣時啊，點知草蜢食晒啦。誒，嘉琪啊！咩啊？如果我俾錢你買草蜢，你送隻撩哥仔俾我啊！梗係得啦。好啊，嘉琪，俾就啊。好啊。喂，我又要啊，我又要喎。如果想要撩哥仔嘅咧，就排隊俾錢買草蜢啦。大牛先。哇，5毫子咁多，俾錢，2毫子，1蚊。哇，周圍過2蚊添喎。媽媽，我哋買咗好多草蜢翻嚟啊！係啊。媽媽。媽媽，傻哥咧？傻哥啊！媽媽，傻哥。嫲嫲頭先買餸翻嚟，就見到隻貓。媽媽，喂，我就再買嗰隻俾你啦。媽媽，傻哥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我想開咗個窗，見到傻哥飛翻嚟嘅。唉，傻哥已經俾隻衰貓食咗啦。但係頭先叔叔又話傻哥自己飛走嘅。叔叔呃你噶，你睇唔到咩？頭先嫲嫲手上邊啲羽毛有血噶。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揾嘢啊！你揾乜嘢啊？小文，你睇下，哥哥揾你做咩㗎？報仇。衰貓。真激氣啊！個死貓都唔知去咗邊啊！等我行過先，如果我一舉起武器咧，你即刻衝過嚟，知唔知？好。睇住佢啊！開佢嘅武器，我哋舉起武器先，準備，開佢嘅武器，我哋即刻拍落去啊！準備啊！睇住佢啊！
小時候。上一次睇過嘅貓與鳥，令到我自己咧都諗翻起自己曾經養過嘅小動物，狗仔、兔仔，甚至乎雞仔、鴨仔我都養過。今日嘅小朋友，佢哋接觸動物嘅機會相對嚟講係少咗好多，尤其係一啲喺街上邊多數都係冇人養嘅動物。作為家長，都會覺得呢啲喺街上面流浪嘅動物比較污糟，同埋唔多唔少咧都會有機會帶住好多嘅病菌，所以父母都會叫啲小朋友唔好接觸佢哋。父母咁做都係啱嘅。不過，我哋喺希望小朋友遠離一啲病菌嘅同時，都要明白呢啲其實係小朋友嘅一份好奇心，好有自己嘅意識同埋主動性去接觸身邊嘅事物。而動物亦都係小朋友日常生活其中有機會接觸到嘅嘢。嗱，好多動物咧都係我哋人類嘅好朋友。如果夾硬要同自己嘅好朋友分開或者隔離，好容易就會培養到一啲對動物毫無認識，又或者係欠缺愛心嘅下一代。下次如果喺街上面遇到一啲嘅動物，而自己又唔想自己嘅小朋友接觸佢哋嘅話，家長就可以好好咁同小朋友解釋一下，點解爸爸媽媽有咁嘅諗法，咩時候應該去接觸動物，咩時候可以同佢哋玩。除咗可以訓練小朋友嘅判斷能力之外，亦都可以令到佢哋對其他生命有多啲嘅認識。跟住落嚟嘅呢集小時候咧，嘉琪小敏又會經歷一次同動物接觸嘅難忘體驗。不過呢隻動物就唔係喺街上面遇到嘅，亦都唔係喺屋企養嘅寵物，而係佢哋不嬲都食開嘅一種食物。今日我放學翻嚟，我屋企多咗一個朋友，佢個樣好善良。不過我知道佢今日好唔開心，因為佢個朋友已經死咗啦。媽媽，點解姨婆要送兩隻雞俾我食啊？哦，姨婆養雞噶嘛，咁佢出嚟探我哋咯，咪送兩隻雞俾我哋食咯。點解你劏呢隻唔劏嗰隻啊？我啊知咧。嫲嫲想留翻隻俾我哋玩咯，係咪啊，嫲嫲？咁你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嫲嫲，隻雞係咪你劏噶？唔係啊，我都係俾人劏噶咋。我又知道咧，嫲嫲怕劏雞，又怕劏雞殘忍啊嘛，係咪啊，嫲嫲？唔係，嫲嫲又唔怕雞，又唔覺得劏雞係殘忍嘅。咁係乜嘢啊？嫲嫲唔識劏咯。阿嘉琪啊，咁你哋點知劏雞殘忍啊？咧嗰次啊，嫲嫲帶我哋去街市買餸啊，我哋見到個劏雞佬咧綁住幾十隻雞，將佢哋啲腳咧倒掛喺度，佢拎起把刀，一刀一隻將啲雞殺死晒啦，幾殘忍啊！係啊，叔叔，嗰把刀啊冇病噶，好似我哋屋企嗰把生果刀咁細噶，嗰把刀好利噶，嗰啲雞啊一路流血一路叫啊！係啊，叔叔，我仲聽到佢哋啊好似叫救命咁啊！我知道佢哋一定好唔想死噶，不過都知道死咗啦，真係慘啊！係啊，叔叔，嗰晚啊，我發咗個夢啊，同哥哥偷咗劏雞佬把刀，救翻晒啲雞，幾開心啊！嗱，既然你哋話咁殘忍啊，咁你哋有冇諗過以後都唔食雞啊？有啊，哥哥叫我吞口水發誓噶，以後都唔准食雞添啊！咁你會嗰啲咩嚟噶？雞咯。嘉琪，個妹都冇話唔食雞，點解你夾咗佢個雞啫？小敏都唔想食雞嘅，係咪啊？小敏，
係啊。小文媽，嗱佢哋唔食你食啊，雞翼嚟㗎，好靚㗎。傻雞啊，食飯啦！過幾日嫲嫲要劏你噶啦，食啦食啦！傻雞啊，快啲食啦！如果你唔食啊，到嗰陣時啊，想食都冇得食啊！傻雞飲啲水啦，飲水會死噶。飲啦，飲啲水啦。飲啦，傻雞。乖乖地啊！哥哥啊，佢好似唔開心咁嘅。梗係唔開心啦！佢朋友又死咗，佢自己又就嚟死咯。哥哥啊，如果佢識講嘢就好咯。點解啊？嗱，如果佢識講嘢咧，可以話俾我哋聽，佢想食啲乜嘢，想玩啲乜嘢，我哋可以幫佢噶。小敏啊，你諗下，如果你係隻雞，你中意玩啲咩啊？我啊，小敏啊，得未啊？未啊，等我幫佢冚好被先啦。快啲啦，得未啊？得啦。有少少驚啦，不過佢進步得好快㗎。咁啊，好啦，等我話俾小敏聽啦。小敏啊，頭先總雞叫打電話嚟啊，佢話諗到一個仲緊張、仲刺激嘅遊戲俾阿傻雞玩啊。係咩？佢話呢個遊戲咧可以令到阿傻雞一世都唔會忘記㗎。好啊，好啊。我哋啱啱好嚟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咁咪飛上去咯，好玩啊，飛上去。雞唔識驚啊，好玩嘅，有嚟啦，開始啦。以後啊，知唔知唔好喺度玩啊？啊，知唔知道？嘉琪啊，有時咧咪劏咗呢隻雞嗰陣時啊，記得叫埋我食啊，仲有我添。嘉琪啊，我最中意食雞翼噶，記得留翻隻左髀俾我食啊。咁好啦，我係隻右髀啊。哥哥，咁我哋兩個食咩啊？你食雞頭，你食雞尾，咁咪得啦。係啊。有冇搞錯啊？啊，仲唔夠，俾埋啲雞腸雞粉你啦。係。少唔少啲啊？雞絲食唔食啊？唉，好笑。咦，嘉琪小妹咪冇得食？我哋唔食啊。點解啊？如果劏咗佢啊，我哋咪冇得同佢玩咯。劏雞好殘忍㗎。係啊。好殘忍咩？我阿爸日日劏成20幾隻雞啊！哇，你老豆咪好大晒氣？我話直情冷血動物啦，嗬！你真係冷血動物啦！真係㗎？乜你爸爸咁殘忍嘅嘢都做㗎？我點知喎？我一出世佢就劏雞啦！喂，你老豆咪殺咗成幾百萬隻雞？哥哥啊，雞紅都有飯食咯！真係㗎？不如你叫你爸爸轉行啊！如果你係隻雞俾人劏咗，咁好殘忍㗎嘛！係啦，幾百萬條生命係咁殺啊！我話你老豆啊，成個冷面殺手。我話你老豆就係希特勒。我話係阿敏總統。我係乜都唔係，我係紅花。
爸爸，嚇？阿敏係咩人嚟㗎？阿敏？邊個阿敏啊？咧，報紙上面登嗰個烏干達總統啊！哦，呢個就犀利啦！佢真係殺人唔眨眼，食人唔掠骨，成個癲佬一樣㗎。仲有啊，報紙話佢將佢嘅部長綁住，食佢啲肉，飲佢啲血，食緊嗰陣仲話鹹鹹地，幾好味啊咁添喎。咁湯雞同湯人咪差不多咯？點同啊？嗱，湯人呢就犯法嘅，湯雞咧就得餐拆。阿爸，你湯雞嗰時有咩感覺㗎？嘿，有咩感覺啊？冇好似食飯咁，食完一餐又一餐咯。阿爸，不如你轉行啊！轉行？費事佢話爸爸係劊子手啊！你冇搞錯啊！嘿，傻仔！如果冇我哋呢啲劊子手啊，你又邊度揾到豬肉、牛肉、雞肉嚟食咧？嗱，細佬，你話食雞係殘忍啦，但係雞咧就食蟲喎，蟲啊食微生物，呢啲咧就叫自然現象啦，知冇？咁樣大食中，中食細，咁咪好慘？慘得過我嫁雞隨雞。喂，你兩隻馬騮仔啊，反夠未啊？食飯啊，仲快啲去沖涼？媽媽，不如我哋冇湯雞啦。點解啊？唔湯我嚟做咩噃？嗱，我哋可以養大佢生啲蛋出嚟㗎。傻女，呢度唔准養雞㗎嘛。我哋可以唔話俾人知㗎。係啊。傻嘅，嗰隻雞會提㗎嘛。媽媽，我哋可以用膠布黏住佢個嘴㗎，咁咪得咯。唔得啊，小敏，咁佢好辛苦㗎。媽媽，不如我哋放一隻雞啦。嚟啊，媽媽放咗佢啊！嚟啊，媽媽放咗佢啊！放咗佢，人哋捉到都係湯嚟食嘅咋。唔會㗎，媽媽，你放咗佢，佢會匿埋㗎。係啊，媽媽，佢會自己匿上山㗎。係啊，媽媽放咗佢啦，放咗佢啦，放咗佢啦。好啦好啦好啦，放啦啊！幾時放啊？聽日咧就放喺你哋肚裏邊。係啊，仲暖添嘅。快啲啲蛋俾我啊！哥哥小心啲啊！得啦。小敏啊，傻雞而家喺邊度啊？傻雞喺廚房。等我睇下先。好啊。快啲啦，哥哥，快啲啦！傻雞，你真係叻嘅啫。叔叔啊，我哋就嚟日日都有新鮮雞蛋食啦。係啊，哥哥，啲雞蛋啊，仲可以抱雞仔添啊！哇！雞仔大咗可以生蛋，蛋又可以抱雞仔，哇！咁我哋好多好多咯。啊，係啦係啦，第二叔叔咧唔使翻工噶啦，我哋開農場好唔好啊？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喂喂，你兩隻馬騮快啲洗面刷牙翻學咯喎！媽媽，求下你唔好劏傻雞啦，傻雞啊而家識生蛋啊！如果你錫佢多啲咧，佢連金蛋都識生啊！唉，傻女，邊度有啲咁嘅事㗎？嚟啊，媽媽，唔好劏傻雞啦！嚟啊，好煩住我啊嘛，快啲去換衫啦！我哋唔換，除非你唔劏傻雞啦。係啊。唉，好啦好啦，放學翻嚟先去講啦嚇。傻雞，傻雞。
知唔知而家幾點鐘啊？唔知道啊，好肚餓啊！你肚唔肚餓啊？嘉琪、小敏，阿叔，做乜嘢啊？起身啊？係咪肚餓咧？嫲嫲喺廚房整緊嘢俾你哋食啊！媽媽，媽媽，咩啊？你嬲我哋啊？邊個唔得閒嬲你哋啊？食飯啦！哦。小敏，唔准食。點解啊？總之唔准食。嘉琪，唔准咁。點解唔俾個妹食雞啊？佢唔應該食咯。點解啊？隻雞佢中意過，點解而家要食佢啊？小敏，唔使驚吓，你中意食雞髀啊嘛。嗱，嫲嫲夾俾你，夾個大雞髀俾你啊。唔得。點到你話唔得啊？我唔同你講，小敏，如果你食雞，拎住嚟。嘉琪，如果你再係咁野蠻，我唔准你食飯。嘉琪，媽，嗱，嘉琪，唔好發脾氣住，我同你講下道理好唔好啊？嗱，你唔肯食嗰隻雞咧，雖然有你嘅道理，但係嫲嫲要劏嗰隻雞啊，仲有佢自己嘅道理噶噃。仲話有道理？點解嫲嫲唔手術藥已經劏咗隻雞啊？嫲嫲只係錫你哋，暫時氹住你哋啫。嗱，好啦，你話俾我知啊，點解你唔肯食嗰隻雞啊？佢係我朋友，我點食喎？咁都好有道理啊！咁點解嫲嫲要鬧我啊？嗱，你要明白噃，根本上姨婆送嗰兩隻雞就係俾我哋食嘅，咁所以嫲嫲係好有理由劏佢噶。咁你同佢做好朋友，你唔忍心食佢，亦好有理由啊！嗱，好啦，你話俾我知，你係咪打算以後都唔食雞先？我冇話唔食啊，我話唔食呢隻雞啫嘛。咁咪得咯。其實嫲嫲就冇加你食嗰隻雞噶，而你亦唔可以逼阿小敏唔食嗰隻雞噶噃。我諗你都唔中意人哋逼你做一啲自己唔想做嘅事噶，係咪？嗱，好啦，唔好喊啦，啊！嚟，抹翻你眼淚先，咁醜怪，呢？嗱，嘉琪啊，如果你而家想食飯嘅咧，叔叔都唔會逼你嘅，好唔好？嘉琪開始大個，佢有佢自己嘅睇法同埋對事物嘅見解。佢堅持自己嘅原則，本來係值得高興嘅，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呢個階段。但係唔知點解，我有啲唔捨得，或者係因為我有時當正自己係佢哋嘅爸爸啦，又想佢哋早日成長，又唔捨得睇住佢哋逐漸需要面對人生各種不同嘅挫折。我哋仲可以有雞仔添啊！如果俾嫲嫲知道咗啊，咁一樣咪劏。唔怕噶，而家得你同我知啫嘛。成長或者係一種運氣，
我真係好希望呢一份運氣一直陪伴住佢哋。喺《小孩與雞》呢集裏面咧，令到我最印象深刻嘅一場戲咧，就係成班小朋友啊帶住隻雞一齊落到公園度玩上滑梯。其實嗰日我記得咧，個天氣真係幾熱下嘅。咁初隻雞上滑梯咧，上幾次都冇事。咁但係上多幾次之後咧，就發覺隻雞咧個樣好似有啲呆呆地，冇乜反應咁。咁於是乎大家就好驚啦，即刻抱住隻雞咧，就喺樹底下幫佢急救啦，係咁潑涼啊，俾水佢飲。不過好彩咧，過咗冇幾耐，佢都清醒翻，可以繼續拍攝。阿雞，你真係好有專業精神啊！我哋童年除咗小動物，仲有好多嘢值得回味㗎。記唔記得香港電台有個叫香蕉船嘅節目？我哋都好中意睇㗎。喺度同大家分享裏面一個同動物有關嘅故事。不如你飲先啦。唔該。你係邊個啊？哦，我係駱駝啊，我住喺呢度。駱駝叔叔啊，請問你邊度有水飲啊？呢度係沙漠，邊度會有水飲㗎？真係啊！今次害死我啦！咁啊，等我幫下你哋啦。哎呀，發生咩事啊？呢度邊度嚟㗎？係咯，邊度嚟㗎？有水飲啊！飲水啦！舒服晒。你咪走啊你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咪走啊！咪走啊！哇！做咩事啊？你哋喺我個肚度，哇！搞乜鬼啊？哎呀！哇！真係啊！你哋仲打交，有困難嘅時候應該互相幫助噶嘛！真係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對唔住啊！唔緊要喎。不如我哋兩個做個好朋友啊！